Hello， 大家好，我係十里銀灘丹丹。Hello， 大家好，我係十里銀灘飛仔。歡迎收睇我哋呢期頻道啊！咁今日上晝咧有啲太陽比較大啲啦，嗬。係。咁依家我哋係所在維港灣呢個小區嘅。We're chasing the sunset down the open road, leaving all the city noise behind us slow. Every mile wrapped in your warm glow. Every turn's a story we get. 維港灣呢邊山頂啦，山頂呢邊啦，睇到呢邊嘅山景真係好靚仔啊！呢個山景。係啊。同埋咧，我哋而家嘅話咧就係35棟樓嘅樓下啦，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就係呢個停車場啦，都好方便啊。都係比較闊啲嘅嚇。係啊。咁其實在山頂呢邊住緊啦，佢嘅一個空氣質素咧比較高啲嘅，人嘅心情都比較舒服啲啦。環境比較好咯。係啊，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筍盤單位嘅話，係面積90平方嘅三房，全新未住過嘅。未住過。相當於佢係全新嘅二手。不過業主都係全部就好似買新樓咁咯，即係可以住咯。係，咁房產證都已經滿咗2年噶啦，冇嗰個稅費啦。咁就交個契稅就得啦。係。同埋咧3個點嘅呢個中介費就完成啦。係。冇嗰啲其他嗰啲雜費啦。咁呢個三房嘅總價落嚟係只需要448000就可以攞低。係，匯合落嚟嘅話，佢係4000幾蚊一個單價。4000幾蚊一個單價，同埋啦，開發商交樓話啦係帶埋裝修嘅，就你只需要係買嗰啲家私電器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啦，好方便，好簡單嘅。咁呢個單位告期係點咧？我哋依家即刻上去睇下。咁其實咧，在維港灣呢啲咧，業主都可以買啲高爾夫球車、摩托車，再上嚟我哋呢邊嘅一個住宅。泊呢個車嘅話咧，唔使泊車費嘅，免費停車。入戶呢邊都有做咗一個安保嘅系統嘅。係啊。咁依家我哋係所在維港灣嘅一個30樓嘅一個單位啦。係啊。90平方嘅三房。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露台呢個景觀啦，可以望晒呢個維港灣陳舊呢個小區。同埋啦，可以望到少少嘅呢個海景，同埋嗰邊嘅話啦，呢個一線無地呢個山景真係好靚仔，睇出去好舒服啊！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露台嘅呢個面積啦，可以睇到呢個露台嘅話啦，其實好闊落好大，都有10幾個平方。房屋裏邊其實佢朝向係朝乜嘢啊？我哋係呢邊係朝正南向嘅。佢係朝南向嘅。係啊。同埋咧，在小區裏邊睇得到佢有個幼兒園，不過暫時依家係未開嘅。係啊。咁主要嚟講，自己過嚟都需要開高爾夫球車啦，或者係自己有車會方便啲咯。樓下呢邊都有便利店啦，前面下面嘅一個便利店同埋下面嘅一個商鋪都有啲商業啦。不過集中嘅商業區嘅話，其實係在維港灣最前面嘅，都係近沙灘，長沙灣花園嗰個位置啦。大名好啦。係啊，主要嚟講，中意山景嘅朋友，或者係中意高處嘅朋友啦，覺得比較安靜舒適嘅朋友，其實可以諗呢個單位啦。係啊。係啊。呢邊住得好安靜。係啊，咁房屋裏邊嘅話點裝修，我哋再睇下。呢邊嘅話咧係一個洗衣機嘅位，可以睇下。呢邊可以擺到個大眼仔嗰個洗衣機，擺喺呢度都係好實用嘅。係啊。咁我哋睇下呢個玻璃門嘅話啦，推拉門佢係爛咗一塊呢個大嘅呢個玻璃，到時可以即係去叫冇嘢去執翻，都係1000幾蚊、2000蚊唔到啊呢個價錢啦。係啊，到時都可以叫嗰個業主睇下佢俾錢咯。當其時都係可能嗰啲打風嘅時候咧，業主未關注先會咁樣嘅情況。其實一般嚟講，其實維港灣嘅嗰個交樓標準，佢做嘅嗰啲門都係比較結實啲嘅，係都比較好啲嘅。係啊，佢嘅交樓標準其實係相比較於之前3期1期嗰啲，其實佢嘅質素係做得比較好啲。你從地磚同埋牆身同埋嘅頂呢邊可以睇得到，其實維港灣同埋維港半島，就係第6期維港半島都係做得相當啲 OK 嘅。係，因為呢套房啦都係全新為咗住嘅，所以話呢個牆身都係保持啲好新淨。係啊，同埋呢個話啦，就係我哋客廳嘅呢個位置啦。呢邊嘅話啦可以擺梳化，3米幾嘅呢個大梳化。呢邊嘅話啦可以擺電視機同埋咧電視櫃，中間擺個茶几。同埋我哋可以睇見呢個地盤嘅話啦，之前好多1期、2期嗰啲地盤都係木地盤嚟噶。我哋呢個話咧係瓷磚，都比較實用啲啦。
內容唔會變形啦。其實在呢個梳化位置都可以望得到一啲啲海嗬，一啲啲海景。主要嚟講，望山景啦，或者小區園林比較多啲啦。係啊，咁在呢個位置其實呢個餐台嘅位置啦。係啦，餐台位。係啊，不過呢個餐台位嘅話，其實呢啲個家私呢啲家電係當其時應該開發商贈送嘅。係，只不過依家業主佢仲未拆。都係諗住自己啦，佢要出國，其實相當於將呢套屋重新賣出去，咁呢個電器好奇要睇業主自己啦，會唔會再重新俾到新客，或者到時我哋再傾傾咯。係啊，同業主去傾啊，係啊，到時叫佢留低呢啲咯，到時都唔使買咯。可以睇見呢個話啦，就係我哋岳父門啦，岳父門呢個空間都好大嘅，呢邊嘅話啦係有個防火門，出去嘅話啦可以望到兩梯四火噶。所以話呢邊嘅呢個電梯位都係夠用嘅。其實呢個獨立嘅空間可能擺啲鞋啊嗰啲都 OK， 不過比較細啲嘅位置咯。一般嚟講，其實擺喺房屋裏邊會好啲，因為房屋裏邊三房都 OK。其實呢個門嘅話，哇做得相當啲結實，呢個門嘅一個質素同埋呢個智能嘅密碼鎖都當其時開發商嘅一個交流標準。呢邊可以搞一個指紋嘅嘛？係啊，指紋嘅指紋同埋啦，可以用呢個密碼。仲可以用手勢，3合一噶。同埋開發商係一個電掣位置啦，係全屋嘅電掣。咁電掣位置每個位置嘅一個功能呢邊都係寫得好清楚，係啊，寫得好清楚。每個插座嘅位置，都係 OK 嘅。同埋啦，呢邊嘅話啦，有呢個口視對講機啦。就如果話你有朋友喺1樓想約嚟搵你玩，咁你可以直接喺呢度幫佢開門。佢就可以直接約嚟上嚟啦。其實呢個當其時開發商交路標準，或者係業主自己再裝噶。交路標準嚟噶，呢個係交路標準。咁好現代。係啊，嗱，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啦。嗱，可以睇見呢個廚房嘅話啦，全部都係交房標準嚟噶。呢個廚房採光都係好好啊，因為30樓嘛。同埋啦，呢個燃氣表嘅話啦，都仲未去開通。到時如果話你買咗呢套房之後，飛仔到時都可以帶你去。個燃氣公司幫你開通好晒嘅，係啊，其實廚房呢邊嘅話，佢嘅一個前磚做得相當啲 OK，因為呢個前磚唔會話你煮餸之後咧，會唔會有啲油煙啊、煙漬啊，搞得污糟邋遢啦嗬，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可以睇到非常之新淨，因為業主從嚟都未用過，同埋呢啲蓋其實都好新淨嘅，係啊，一次都冇用過，同埋你下面呢邊嘅一個儲物櫃啦，其實都非常之新淨，新淨其理啦，其實呢個廚房咧，你話呢個位置1個人啦、2個人、3個人都 OK，都係相當啲闊綽嘅，都唔會話比較逼咁。同埋其實洗菜嘅位置都係絕對足夠啦。同埋呢個位置業主擺咗一個燈籠，其實呢邊可以擺一個雪櫃啦。係啊，其實呢啲嘅櫃業主都係全新吉屋完全未住過，都唔會話漏水滲水嗰啲痕跡。係啊，呢啲嘅儲物櫃其實都非常之實用啦。好，咁我哋去睇下房間嘅情況啦。呢邊嘅一個3房嘅一個佈局，咁其實入嚟開始嘅一個左邊。呢個房間啦，同大家講下，呢個房間係呢套房係90個平方2+1房嘅，呢個房間就係加出嚟噶。點解呢樣講啦？因為呢個房間其實一開始係一個露台，跟住又揾下開發商係打出去噶啦，封好呢個窗送俾業主嘅。所以話呢套90平方嘅，佢係2+1房，就叫3房2廳一位啦，咁我哋去睇下其他房間啦。呢邊有另外一個次臥室啦，係次臥，係啊，通到露台嘅位置嘅，係啦，係啊，其實在呢個位置擺一個1.8米嘅床都 OK 嘅，OK，都係足夠嘅一個空間，包括從入嚟開始，其實都可以做一個衣櫃到頂啦，係啊，其實佢嘅牆身呢邊當陣時開發商交流，因為呢邊其實係21年、22年咁樣買嘅，係嗰時交樓噶嘛，係啊，所以當其時其實都應該過咗3-4年咁樣咯，係，所以比較新淨啲啦，咁佢連通到露台呢個位置，係啊，呢邊都係擺一個晾衫嘅位置啦，都 OK 嘅，主要呢個房間其實瞓覺都可以望得到呢邊嘅啲海景啦，同埋嘅園林嘅一個景觀啦，係啊，綠化嘅一個景觀啦，係啊，咁我哋去睇下主人間啦。主人嘅一個房間嘅話，
主要一個房間比較大啲咯，不過主要嚟講，其實呢個戶型咧，佢都未帶廁所，冇洗手間，不過佢有一個飄窗嘅，其實飄窗呢邊擺一個榻榻米啊，化妝品啊，喺呢度化妝啦都得。係啊，榻榻米呢個位置啱啱可以望得到啲海景，都係比較闊大啲嘅，係呢度可以擺個微八嘅呢個電視。微八呢個大床，係啊，呢邊擺個電視可能會有啲逼咁咯，呢個攞翻咗一個電視個位噶，都係 OK 噶。係啊，同埋再入門呢邊咧，可以做一個全屋到頂嘅一個衣櫃，係啊。嗱，可以睇下呢個主人間門口嘅呢個空間啦。其實門口呢個位嘅話啦，都可以擺滿一個櫃啦，都可以儲物空間都比較好啲啦。同埋啦，我哋可以睇下洗手間。洗手間乾濕分離都係做好晒噶，同埋啦，洗手間係有窗嘅，就比較通風啲咯，採光都幾好嘅。呢邊馬桶啊，呢啲盆啊，全部係做好晒嘅。都係當其時開發商嘅一個交流標準啦。都係有。係啊，全部都係開發商當其時一個交流標準。係啊，主要嚟講，其實維港灣呢邊嘅一個裝修做得好嘅地方，其實佢嘅洗手間包括嘅廚房啦，全部都做咗呢個灰色嘅一個瓷磚，比較高檔啲啦。同埋唔會話比較容易污糟邋遢啦，係啊，同埋佢嘅一個洗手間呢個頂啦，其實都係做得相當啲企理嘅。咁呢套房嘅話啦，我哋就差唔多睇完啦。咁我哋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好，我哋而家呢套房嘅話啦，就差唔多睇完啦。咁我哋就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首先嘅話啦，呢套房係屬於係5期維港灣山頂呢邊嘅，佢離海邊嘅話啦係有少少嘅距離嘅，但係我哋呢邊去海邊都唔算遠嘅。如果話你中意呢套房嘅話啦，買咗之後就都可以買架嗰個高爾夫球車啦，嗰個唔使泊車費嘅，都係唔使駕駛證嘅，都可以開嘅，好方便嘅。主要話啦，我哋維港灣呢個小區都好方便，因為我哋維港灣大門口嗰個位置都有京橋巴士嘅嗰個站點啦，20蚊一個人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高速即大嘅，好方便嘅。同埋啦，我哋維港灣前排嗰個大門口嗰個位置啦，都係有超市啦、生日街啦、2萬幾平方嘅生日街啦、酒店啊嗰邊啊，全部都有嘅。主要呢套房嘅話啦，4000幾蚊、5000蚊唔到嘅呢個價錢，就可以買低全新嘅一個房。同埋啦，買嘅話啦，都唔使交嗰啲雜費，基本上都係交個契稅幾千蚊，同埋啦3個點嘅呢個中介費就完成啦。448090平方嘅呢個新房係。咁主要嚟講，其實咧呢邊係35座啦，佢對比於前面近沙灘嘅1座7座嚟講，確實嚟講係一個山頂嘅位置啦。咁呢邊單價係4000幾蚊，咁前排咧其實如果係要一線望海單位，匯合落嚟單價都要9000幾蚊嘅，9000幾1萬蚊嘅一個二手單位啦。咁呢間單位性價比總體嚟講係 OK 嘅。我哋睇得到嘅一個園林同埋嘅一個山景。咁如果中意居家啊，覺得呢個戶型比較方正嘅觀眾朋友，都可以選擇過嚟呢邊長期住啦。係啊。山頂啊，空氣好好啊，空氣質量嚟講，呢邊嘅話啦，好安靜嘅，喺呢邊瞓覺真係好舒服。主要嚟講缺點咧都係太遠啦，一定需要揸車或者係開高爾夫球車，同埋樓下呢邊嘅食肆其實係冇近沙灘嗰啲嘅商業配套咁前嘅，係啊，因為樓下呢邊嘅一個便利店啦，可能簡單有一個便利店買啲嘅嘢，或者係如果係要去到超市嗰啲啦，或者係餐廳比較多啲嘅一個集中位置咧，都係到沙灘嗰邊嘅一個位置啦。係啊，咁呢間屋都有啲優點同埋缺點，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嚟選擇啦。係啊，呢期頻道講解到呢邊啦。如果話你中意呢邊嘅房，或者話你中意呢套房，咁可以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我哋講啦。咁我哋可以安排專車接送，可以直接去蓮塘口岸、羅湖口岸嗰邊直接車你過嚟睇樓。如果話睇完呢套唔中意，咁我哋有其他好多選款都可以睇，望海景嘅、唔望海景嘅，價錢貴嘅、價錢平嘅，全部都有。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